伴你出發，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。星期日保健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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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新城資訊台。好，歡迎大家收聽 FM 99.7新城資訊台。咁開始我哋呢個星期日嘅保健日啦，每逢6點到6點半呢，都有呢個節目叫做伴你出發。咁我鄭啟泰啊，每個禮拜日呢都有好幾個唔同嘅保健嘅節目。呢個節目呢，最緊要呢就伴你出發，就生翻啲靚嘅頭髮。咁啊，電話號碼1834997，或者可以打呢個電話號碼得噶，28389802。咁點解呢？今日呢，除咗你會聽到一啲真實嘅個案，就係佢哋頭髮出現問題，但係揾到一個好嘅幫忙，一個好嘅方法之後呢，原來頭髮咧可以生得好健康之餘呢，你係會有機會咧得到今日我哋送出嚟一個免費頭髮嘅療程噶。咁啊，等你感受一下呢啲奇蹟啊，可以好簡單到輕易咧頭髮上面咧生翻出嚟噶。咁啊，介紹下我哋直播室嘉賓先，包括就有化再生嘅負責人啊 Lily 咧 ，Lily 你好 ，Hello 你好。咁啊，另外咧嗱，我哋有兩位嘉賓喺度嘅，一位咧就係陳太，咁一位 Hello 陳太你好，係你好。咁另外一位咧就係陳太嘅囡囡 Masa 你好，你好。咁咧就 Masa 就18歲啫，咁啊陳太就係阿 Masa 嘅媽咪啦。咁啊入到嚟直播室咧，我就話啊陳太，咁啊你係我哋聽眾，你啊揾到佢哋幫忙啊，咁啊跟住阿 Masa 就話唔係我媽咪啊，係我要揾阿 Lily 幫忙。阿 Masa 你冇講錯，你今年幾歲啊？18歲啦。我哋而家睇你頭髮咧，你係我哋直播室呢4個人入邊咧最烏黑、最濃密、最靚啊！你出現咩問題咧？頭髮啊？其實係因為一次用咗啲洗頭水，係新買翻嚟嘅。咁洗完之後，即係一路洗啦，係一路甩頭髮，足足甩咗成20條有度。跟住平時即係用開啲洗頭水，頂多甩4-5條嘅啫。跟住我即刻覺得唔對路啦。咁跟住即刻揾即係叫我阿媽過嚟睇下啦，見證呢個所謂叫奇蹟嘅發生。係啦，20條頭髮。咁跟住自此即係用過醫姿之後，已經即刻停用咗啦。咁跟住打後都係甩同甩，咁跟住即係真係個心情都比較 down 啦，即係成日都係屈住咁，即係呢啲嘢唔係咁方便同人講，除咗係即係真係屋企人可以傾得到呢個問題之外，係即係冇乜可能會講到出去。咁跟住有一次就係媽咪聽電台啦，咁咁啱就係扭開個電台就聽到你啦。咁咁啱就係呢一個伴我出發呢一個環節啦。咁但係我哋淨係聽到最尾嗰 part， 即係前頭我哋係冇聽過。咁咁啱淨係聽到電話。咁我媽就話咁咁啱聽到嘅，咁不如上去打去試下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打咗個電話過嚟，約咗時間，咁就見到阿 Lily 啦。咁跟住就開始啲頭髮就生翻啦，同埋好咗咯。哇！我唔好意思啊，我突然間覺得我呢個節目好偉大。每一次我就覺得，哇 ！Lily 真係犀利，個個嚟到啲頭髮啲奇難雜症啊、癌殘殘嗰啲咧 ，Lily 一定搞得掂。但係原來都有一啲嘅案例咧，係都要透過呢個節目啦，透過啲頻段啦，咁啊然之後先至即係咁啱到，見阿陳太聽到啲節目啦，就揾到 Lily 幫手。我想問啊，嗰支咩洗頭水啊？你咪買錯咗啊？點會？唔係我買嘅，係我阿媽買嘅。最搞笑仲要係點解好？因為本身即係得4-5條咁樣咧，即係我即係都好似，因為本身我老豆同媽咪都有少少脫髮嘅問題。咁跟住咧咁啱佢嗰日行去呢個藥房嗰度，跟住嗰個人就 sell 佢新嚟嘅 sales，跟住就呢支嘢咧就係幫即係防脫髮嘅，令到你呢個強韌啲嘅。跟住講到冇死，即係你衰咗咧過嚟鬧我，跟住我阿媽就買咗翻嚟啦。咁咧，即係平時我阿媽買嘢咧，我係唔會試嘅。咁點知即係嗰次咧，我就唔知，即係企咗條筋啊，試下啦，咁就買嘢啦。就衰咗啦。阿媽咪啊，陳太，我想問下啦，買錯嘢啦，咁你真係。咁啊，當然咧，你而家冇陣就鬧佢啦，鬧佢都走咗去啦。見到阿囡囡一用呢個洗頭水，哇，甩頭髮甩得咁緊要，當時你第一個感覺係啲咩啊？好愕然啦。因為之前唔係甩咁多噶，咁叫佢甩咁多，咁我都要諗辦法去處理呢件事。咁我亦諗咗好多方法都搞唔到，因為我試過好多隻洗頭水買過俾佢試噶啦，但係呢隻係最嚴重嗰隻。咁但係後尾我就有一日我就真係得閒咁坐喺度，就啱啱扭開收音機就聽到你新城電台所講嘅，咦？
尾聲嘅講頭髮嘅喎，咁啊想留心再聽嘅時候已經係完結咗啦，已經。但好彩亦留低咗個電話，咁我就可以直接揾到阿 Lily 幫到我起碼幫到我女，令佢唔使咁煩惱，因為你睇佢每日同你講話甩幾多條，做家長係好擔心。係，同埋咁細個18歲，邊嘢甩到老啊！真係。因為你生出嚟嘅時間係好耐嘅啲頭髮，咁你不停咁甩嘅話，咁我日後譬如話第時出嚟做嘢啊、見工啊，個印象分嚟講都好犀利噶。我就好彩得佢哋咯，幫到手咯。Masa， 我想問下嗱，我而家睇你頭髮真係好厚、好健康、好烏黑、好實淨，邊度有問題？係有冇邊啲位置係重災區？係髮轉嗰個位咯。佢點樣甩法啊？向後，即係向下邊甩髮腳嗰甩落去。即係譬如每次沖涼咧，即係未用阿 Lily 嗰啲洗頭水之前咧，係真係即係因為我慣咗係數頭髮，即係甩數頭髮，咁即係數20條、數條、30條，即係日日都係咁數，即係自己個心都寒咯。咁即係講咗俾即係母親聽。阿母親有寒之餘，我都寒。咁跟住即係有陣時做下，即係佢話不如你第時即係未生得切嘅時候，咁不如帶髮片啦。即係我媽係咁樣同我講咗成個禮拜。哇！嚇死啊！我初頭係即係 OK 嘅，但係即係餓下，即係好似咁樣。日日同你講世界末日㗎啦，咁你都末日啦，即係咁樣。即係令到你更加心情煩重，更加都有可能係即係甩得快嘅原因。我想問一個問題，由你用嗰個洗頭水到揾到 Lily 嗰段時間咧，即係你好擔心嗰段時間，大概幾耐到啊？1個禮拜。1個禮拜，哇！真係好彩呢個節目真係俾阿媽咪聽到。嗱，我想問翻 Lily 啦，一個咁後生嘅青春少艾，個頭髮點解個洗頭水對佢影響嗰個作用會損壞得咁緊要啦？我當時我問佢嗰隻洗頭水係，即係個 sales 點樣介紹你呢隻洗頭水點樣防脫髮啦？呢邊啲成分啊嗰方面啦，佢就話係即係蘋果型嘅。咁我哋人咧正常嘅頭皮係弱酸鹼毒啊嘛。咁如果你係即係蘋果做出嚟嘅咁個酸鹼度肯定係超過呢個值噶啦。咁譬如有啲人咧，或者有啲人咧係啱用嘅，但係有啲人就唔啱用嘅。咁咧，佢當時上嚟咧就 check 到咧，佢咧就即係毛囊阻塞嘅，同埋有少少咧即係頭皮受刺激，係成個頭皮發晒炎紅晒嘅，所以呢個甩頭髮情況咧就即係一路跟出嚟噶啦。咁用 camera 睇咧係一片一片紅晒嘅，同埋咧即係嗰個毛囊阻塞咧都好犀利，令到咧嗰個即係個頭皮分泌嘅嘢咧，即係太多，毛囊咧所有嘅咧都係腫到好犀利。我同佢講話，你呢個就真係嗱聲整噶啦，因為你成個頭皮都腫晒啦，發晒炎啦，你仲唔整嘅話，個頭髮甩得仲犀利嘅。但係如果佢用呢一種即係唔啱佢嘅洗頭水，咁發現呢個問題，即刻停用，佢個頭髮會唔會自然會好翻？定係其實已經經已損毀咗嗰啲毛囊，其實都要揾你幫忙嘅咧？你即刻停用都冇用噶，因為你嘅毛囊已經吸收咗裏邊嘅成分落去噶啦。咁如果係有即係裏邊嗰個所有嘅成分咁你嘅毛囊細胞已經吸收咗。你想話停用之後即係消失嘅話咧，就除非係一段咧就好 long time 嘅時間。即係譬如話我哋正如話我哋食藥啦，咁我哋你都知道西藥成分係可以即係喺我哋嘅人體嘅。即係個細胞裏邊咧係即係停留即係好耐嘅，起碼都2-3年啦。咁如果佢用呢個情況，特別係即係個酸鹼度咁重嘅，即係令頭皮成個頭皮腫晒嘅、發晒炎嘅，咁刺激係好大噶啦。係咯。好啦，咁嗱，即係今日呢個嘅例子或今日呢個節目咧，就有少少唔同啊。因為平時嚟親嘅嘉賓咧，都比較起碼都20幾歲咧，先頭髮出問題，但係估唔到一個18歲嘅小妹妹呢，原來頭髮咧可以用咗一個唔啱佢
適合佢用嘅洗頭水咧，可以出現咁大嘅問題啊！咁所以咧，就唔單止你自己，如果發現你嘅子女或者身邊一啲年輕嘅朋友都有問題的話咧，不妨將以下呢個電話咧話俾佢聽，或者幫佢打電話，電話號碼1834997或者2838982嘅。咁啊打嚟，除咗可以幫你嘅朋友、幫你嘅子女或幫自己啦，頭髮可以問一啲問題之外咧，亦都係參加一個抽獎。今日咧我哋照舊啦，都會抽出10位嘅朋友，將會得到呢一個好珍貴嘅免費嘅頭髮療程送俾你試做感受一下嘅。咁或者上呢個網站可以查詢多啲關於頭髮點樣健康法嘅 www.hairagain2000.com.hk 嘅。咁啊轉頭再繼續今日我哋嘅伴你出發。